人即係咪特別中意食粵菜定係邊一樣？唔係嘅，因為香港人咧個腦筋有少少崇洋嘅，食嚿大麵包夾肺嗰啲嘢又話好味㗎啦。得咗一個，而家好多新嘅一輩係唔識欣賞我哋中國唔好係粵菜、中國菜嗰個味道。咁點吸引佢哋咧？佢哋嚟試咗之後，哦，原來有呢啲咁嘅嘢㗎咁。有啲嗰啲都80歲嘅嚟啦，我食翻老豆煮我俾我食嗰陣時嗰啲味道咯。咁阿 Rick 又覺得點樣睇？即係點解會揀咗高級粵菜咧？點樣吸引啲後生仔咧？除咗老一輩覺得可以食翻以前爸爸媽媽嘅嘢食，其實我講呢啲可能會得罪好多人㗎啦。誇張啲咁講，其實我哋嘅定位係唔需要吸納後一輩。因為呢個生意做唔晒，即係其實而家喺社會上或者叫純生意角度嘅 target 嘅 customer 其實係40至60歲㗎嘛。咁因為佢哋係嗰個年代長大，佢先會懷念嗰種味，而呢班人係最有消費力㗎嘛。揀佢哋其實都未必一定係揀粵菜㗎嘛。佢哋消費力高唔代表一定揀粵菜。我其實有個理念就係我唔覺得粵菜差過法國菜，差過日本嘅omakase。咁點解人哋收2000蚊位、3000蚊位都可以排幾個月咧？點解我哋唔得咧？咁我咪試下。因為我覺得中國菜係值呢個價，一般一間餐廳好叻㗎啦，15%。咁15%嘅毛利，個關鍵係嗰85使喺邊啊嘛。咁我哋就可能使好多師傅嘅人工啊、手工啊。燈油火蠟水電鋪租、伙計人工，你計啊？咁你一啲可能好偏嘅餐廳或者茶餐廳，咁佢使喺嘅食物成本可能就多啲。而家我哋嘅食物成本好重㗎，全部新鮮嘅，計埋人工嗰啲正常5分到啦，5分到啦，食物原料5分到。咁我想問揀食材方面咧，會唔會有鼎爺執着要某一個食材？要有一定，絕對要，絕對要，一定要，一定要。控制住成本唔俾佢揀，會唔會咁？唔得，我唔到。我控制住個充足嘅貨源啫，好少控制成本。一講成本唔好做咯。譬如有一條，即係有一種可能咩魚難攞啲，咁阿爺話要咁樣做，加啲料，咁可能計咗個成本係800蚊大概。咁可能我哋要賣1600蚊，我只會係咁樣處理嘅啫。咁你啱咪食咯。咁因為個問題係你真係嗰樣嘢係咁嘅價值啊嘛。係啊。大概係咁樣㗎，就唔會計話因為成本而就扭轉咗我哋個理念㗎啦。啱啱都講成本又高啦，咁究竟點樣做到收支平衡咧？點樣平衡收支啊？一開始做呢件事嘅時候，又冇諗住真係話咩1年回本或者幾多個月唔使輸。係啊。我踩得落去就預咗輸足1年嘅。啊，雖然咧你就話冇特別定一個回本期啦，咁其實開張到而家啦，覺得去到咩程度咧？係咪開始上軌道咧？開始上軌道，其實就都叫做勉強回本嘅。其實即係我哋啱啱1年啦。如果以食肆嚟講，1年到係 OK 合格嘅。譚思略係做金融行業出身，搞私房菜之前都已經做過飲食業。開始做又諗住當然唔好輸錢啦，但係又唔係純揾錢出發嘅，因為我本身自己嘅本業都即係叫做生存到，咁就真係有興趣先做咯。如果你講真係要揾錢嘅，一定開日本拉麵啦，即係一街都係，同埋係易入門，同埋好多人即係好基本一個豬骨湯你都覺得好食。由初由金融業踏入嚟呢個嘅飲食界啦，當初嘅難處係啲咩啊？入貨啊、貨源啊，全部都唔知嘅情況之下，都要自己重新即係好似學習咁去 study 過晒。有冇碰過釘啊？即係以前就話有好多特別啲舊式嘅飲食，好多潛規則啦。我諗最麻煩嘅地方應該係傳統飲食業係我哋叫做師徒制嘅，即係班底制嘅。如果你要將佢企業化咧，最難 break through 嗰部分就係可能即係假設個廚房個大佬唔做，咁其實行內都係咁嘅，真係會成 team 人一齊離開嘅。咁我諗都經歷過一次，人事上會難啲處理，因為始終自己唔係行內嚇。咁究竟係點樣揀地區去開間鋪頭啊？譬如租金啊嗰啲又係點樣嘅咧？首先就定咗自己嘅定位，即係譬如呢一度嘅定位係高級手工粵菜，咁一定就會喺翻啲一線嘅地區開嘅。而家最慘好少少嘅地方，好少少嘅 building，全部都係計 turnover rate。呢個就係即係啲我諗啲業主睇餸食飯咯，即係你生意好佢又收多啲。而家好多新落成嘅商場或者 building 都係咁樣。